國慶嘅呢段時間咧，你哋可以留意下我視頻嘅封面，只要係有數字嘅，都係呢段時間方便睇樓嘅筍盤嚟嘅。今日呢間大型小區管理，即刻去片。單價2萬蚊一方，俾到啲咩俾你呢？你睇我今日呢個碌，又係過嚟鋸朋友間屋啦。廳出陽台，2萬蚊一方，一線江景，呢個景呢個標得唔得啊？番禺錦繡半島，咁啊22號線嘅南浦西站已經係挖緊㗎啦，預計咧就明年可以通車，到時候依個區咧行翻過去咧大概係400米左右嘅路程嘅啫，126方入正，呢個廳咧空間咁啊非常之闊落㗎啦。咁當然價靚嘅話咧，算至有機會嚇；如果唔靚嘅話咧，呢啲到頂櫃咧都可以留翻俾你嘅。嗱，你睇下啦。雙陽台戶型嚟嘅，戶型嚟講咧就非常之傳統，而且咧喺個7字單邊位，採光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嗱，廣州人中意曬嘢啊，你睇下呢個採光得唔得啊？曬到你暈啊！嗱，呢度房間面積非常之大，真係好大，大過附近嘅所有新規盤㗎啦。你睇下呢啲乾濕分離嘅空間咁得唔得先？其實依間屋嚟講嘅話咧，你簡單裝修一下得㗎啦，因為咧我睇過佢木地板啊。全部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，立令嘅。咁牆面到時油一油，簡單 OK 噶啦。嗱，衞生間佢拆咗個浴缸，依間房嚟講嘅話咧，呢邊全部都係採光窗嚟嘅，非常之好啊。咁啊總價嚟講咧都係2字頭嘅啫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